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VC 啊。嗱，咁我哋呢一條片咧就會嚟到打呢一個陰險毒辣的教主嘅隱藏成就啦。嗱，咁其實呢兩個成就係唔可以一齊解嘅，因為隱藏成就就係隊伍中只有光屬性成員啦。咁中間嗰個就係隊伍中有3個以上木屬性成員啦，所以係唔能夠一齊解嘅。咁我哋而家搞隱藏成就先啦，就係會用光巴隊啊，咁帶咗隻新嘅隊員落嚟，就係呢隻啦，呢隻。小兄弟雖然佢係人類嚟嘅，不過唔緊要，因為佢為咗取締完已經開天雷戰場嘅關係咧，就放咗佢啦。咁點解我唔放完已經要放佢咧？就係因為佢未往咧就係消除你嘅附加效果啦。咁你再開翻路西法咁都唔會，即係唔夠時間儲技，咁開唔到完已經天雷戰場啦。所以放呢隻就係取締咗完已經嘅。咁其餘都係放翻無槍技同埋天平路西法啦。咁我哋入關先啦。咁呢一隊個打法應該同落坦隊有少少分別啦。咁就係第一關已經好大分別先。咁第一關咧就係要打咗光屬性嗰隻先啊，反而因為佢轉光珠俾你咧，你係儲唔到技嘅會。好咁啦。哎呀，我太高估咗呢一隊嘅倍攻，唔得，要咁樣先得。OK，咁留翻呢隻儲技同埋燒走個附加效果去啦，咁我下一彎就可以輕鬆啲。喂，唔好打佢。OK，打唔死嘅。咁好啦，咁呢一彎要殺佢，跟住下一彎就要燒晒啲心珠啊。唔係燒晒啲心珠，我講錯嘢，係要燒心珠回血，不過你要儲埋技，即係你可以燒唔晒咁樣都可以儲到技嘅。其實嗱，咁樣係攻唔入嘅，所以係可以攞呢個方法嚟儲技嘅。咁佢攻擊力唔算高啦，所以可以咁樣啦。哎呀，唔小心燒晒心珠，變咗呢一下打到佢添。OK 啦，老西法差咗個 CD 已經可以彈技。哇，有3D 嘅點解？佢現場已經有3D 嘅喎。開第3關，咁呢關80萬防，咁靠你啊老西法。開呢個，跟住開埋無槍技啦，咁啦。哎呀，轉唔買最右邊嗰隻光珠，不過睇個款應該都破到防啦，係咪？係咯，開咗天平路西法就破，唔係開咗路西法就破到防啦。開天平係為咗加傷嘅咧。好啊，咁呢一度咧就睇嚟要開呢個，跟住點樣轉啊？喂，我睇唔到啊！咁樣啦。嗱，咁呢一關都係必定要秒晒佢2隻嘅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就好麻煩。OK，咁搞掂咗啦，輕鬆晒。好啦，咁嚟到第5關就係咩咧？3屬盾嘅李逍遙啦，咁就卡木珠，咁我哋唔好轉，唔好攻住啦，仍然係卡木珠嘅。咁睇嚟我要燒多啲雜珠先得。冇卡到啦。咁啊，我驚呢下打唔死喎，開隻光巴穩陣啲，係。咁啊，哇！棋盤式落珠，OK 喎，原來。咁全靠天平路西法嘅啫，其實。哇！呢一關就儲技嘅都係，不過我要熄咗有路西法佢係，熄咗又可以再儲翻，好無謂呢個動作。會唔會秒佢㗎，大佬？OK。
喂，唔好打佢住啊，大佬！我要儲技，OK 啦，咁啊熄咗佢啲技能先啦，因為我未往係附加消除加重置啊，咁所以就咁樣做啦，唯有。咁呢度就可以放鬆咁樣轉多少少都唔緊要，因為唔會打得佢太多嘅，應該你熄咗老西法之後，咁樣啦。有冇機會儲得翻呢？其實我驚儲唔翻就入咗美網喎。哎呀，秒埋佢！唉，咁好啦，唯有喺02呢關度儲技啦。趙榮義唔該，對我好啲啦嚇。嗱，5個 CD 咁多啦，5個 CD。喂，我留翻啲心出嚟回血，唉。佢打5000幾嘅咋，原來，喂咁少嘅原來，咁 OK 啦，咁我慢慢轉下，睇下先，差2個 CD，咁轉埋呢1個 CD 咧，我就可以作攻擊啦。嗱，咁我就開呢個啦，跟住再會，咦，光巴啱啱好啊，原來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咁樣轉啦。OK 啦，咁睇下秒唔秒到佢啦，咁希望秒到啦，咁正常情況底下應該都秒到嘅，OK 搞掂。因為如果秒唔到，大家都睇唔到呢段片㗎。好啦，入到嚟美網，好彩有光強化珠啫，唔記得咗佢嘅強化盾。咁好啦，而家可以開翻呢招技啦。咁呢度就係冇源已經嘅做法啦，咁樣開，跟住再開睇下先，開呢個啦。跟住開埋無槍，唔係喎，開無槍技咪唔夠心珠，數下先，1、2、3、4、5，跟住1、2、3，咁如果正常情況底下應該會轉成3粒嘅，試一試啦。OK， 果然係轉成3粒啦。咁我開光把，跟住開埋天平，咁就 OK 嘅應該就。咁啊，開埋龍克。OK， 19000分，回滿血佢仍然都係打得死我嘅，咁咯，咦 OK 啦，單隻。1400萬咁打埋去，咁就秒到佢㗎啦，好輕鬆啦。嗱，咁輕輕鬆鬆鄧子峰解咗呢個光屬性呢個成就啦，咁仲唔爭木屬性，我喺度諗緊係咪應該用煤炭隊咧？嗱，煤炭隊就因為佢3個以上啫嘛，就唔需要話淨係木屬啊嘛。嗱，咁呢個就係個隱藏成就啦。咁就佢話唔係淨係需要木屬，咁如果我用煤炭隊嘅話咧，就我都係要諗一諗先啦。咁可能遲少少先出到片啦，因為要編下個劇本啦，同埋要試啦，未必一場過到啊嘛。但我呢個今次用光巴真係一場，呢個係我打第一場嘅，我未試過嘅。反而落炭隊都試咗2、3場到。咁好啦，咁呢一條影片就去到咁多先，咁我哋喺木屬性成就嗰度再見啦，拜拜。